長實主席李澤鉅新冠病毒測試結果呈陰性。長實回覆傳媒查詢時話，李澤鉅嘅新冠病毒檢測結果係陰性，而家仍然有咳嗽症狀。衷心多謝各界關心。李澤鉅星期五因為身體抱恙、咳嗽同埋聲音沙啞，冇出席中聯辦主任駱惠寧主持嘅香港社會同心抗疫行動視像會議。據了解，李澤鉅嘅尼泊爾籍保安確診。雖然雙方都有戴口罩，但為安全起見，佢會繼續自我隔離。